我好中意同阿呢玩㗎，阿呢都好中意同我玩嘅。自從佢年紀大咗之後呢，就真係少同我哋玩咗，尤其是有病。咁究竟佢係幾時開始冇同我玩呢？我又唔係好確定喎。我突然之間諗起另外一個問題，我同阿呢究竟係點樣成為一家人嘅呢？喺2005年嘅年頭，即係年頭喎1月嚟嘅喎，一個風和日麗嘅日子度呢，阿呢媽咪擔住佢過馬路，放低咗佢之後呢，就再冇返嚟啦。我媽見到貓仔咁慘呢，就決定收養佢啦。而佢收養貓嘅方法就係攞返嚟俾我養啦。我就成為咗鏟屎官啦嗰日。嗰陣時睇阿呢，已經係對奶完全冇興趣㗎啦。佢應該大概係個零月啦，估計佢係04年嘅11月，係一個好神秘嘅天蠍座。而家呢個神秘天蠍座呢，又要再面對另外一個問題啦。我都冇呢方面嘅經驗，咁我咪試下問 AI 咯。原來同 AI 傾偈呢幾窩心㗎。AI 話俾我聽呢，我仲有好多嘢可以幫阿呢做，例如我哋嘅生活點滴啦，可以將佢記錄落嚟啦，做一本好似紀念冊咁嘅嘢。咁首先呢，就要幫阿呢做一個手印同埋腳印。OK，Action。作為一個過氣化妝師呢，我梗係有一套完整嘅化妝數啦。不過我冇做手印嗰啲墨水喎，係咪真係用花紅粉㗎？我冇喎。不過作為一個過氣嘅化妝師呢，我有好多產品嘅。油彩好出色啊，用油彩啊。不過佢有凡士林，佢唔會乾喎，咪會整花晒咯。用水彩啊，水彩會過底喎，張紙都會爛。我哋 body painting 用嗰啲廣告彩啊，都係水分太多，咁都係會整爛張紙。酒精油彩啊，酒精油彩揮發得快，咁好快風乾，顏色又會出。不過有個問題，佢要用99% 嘅酒精，咁我主紙個肉球呢就會傷咗啦，咁又唔係咁好喎。咁唯有再揾啦，繼續揾啦。咁最後呢，揾無可揾，我就決定用咗不脫色嘅唇膏啦。因為不脫色唇膏呢，油比較少啦，顏色比較持久啦。咁作為一個過氣化妝師，一定有啲高質嘅唇膏嘅。之後就揾咗一本舊年 Halloween 嘅禮物，呢本簿從來都未用過，好靚㗎。好啦，以後就屬於阿呢啦。最後呢，就揀咗呢一盒顏色比較持久嘅，即係油分比較少嘅唇膏啦。咁呢個唇膏呢，本身都會滋潤翻佢個肉球，咁就唔會傷到佢個皮膚先。咁然後呢，我揀咗就首先印腳先啦。咁我最多就搽多幾浸咯，搽3浸。咁印腳就比較容易啦，因為呢，你見阿呢都瞓得比較出啊。咁佢個腳呢喺出邊，我本書係承托住佢個腳呢，輕輕咁印呢，就會印到落去。同埋佢病咗啊！如果平時呢，佢精神呢，而家應該呢，好嘈，好唔想俾我掂嘅。好啦，腳仔咧就成功咗啦。咁手都係啦，手都係要搽3浸，不過手就麻煩啲啦。咁本書就要喺個天度咧就印上去就佢啦。因為咧佢都係因為病所以咁乖啫。最嬲尾都好成功，好順利。我哋就最後咧，我會將個透明膠紙黐喺啲手印啊腳印度，咁確保唔會花啦。本小冊子開始咗啦，我會努力繼續去再做佢啦。有一個小插曲就係嗰日呢，都有一個壽星女係三色貓。多謝大家觀看影片。如果未訂閱天堂嘅頻道呢，右下方可以撳免費訂閱。如果中意影片呢，請你撳個 like 啊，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同埋分享。